Hi everybody, this is Dr. Adrian Low. I'm a clinical psychologist and I'm also the president of the Hong Kong Association of Psychology. Hello，大家好，我係劉英健博士，我係一位心理學家，我亦都係心理學協會嘅主席。可能有一個情況咧，就係如果你爸爸媽媽咧都好似咧幫你計劃晒你成個人生啊，包括你將來入大學啊，要去 boarding school 啊，係咪？咁但係如果你自己又唔係覺得好舒服，關於去 boarding school 呢個概念咧，咁我覺得咧係首先係絕對需要同爸爸媽媽去有一個嘅開放式嘅傾談嘅。咁啊當然當你同爹哋媽咪傾嘅時候咧，我都建議咧，可能首先咧都去感恩啦 ，appreciate 佢有咁樣嘅計劃啦，喺你嘅人生裏面啦，可能你會話爹哋媽咪啊都好感恩啦，多謝你幫我安排晒我嚟緊去 boarding school 啦。但係嗱呢個但係之後咧，你就要講出你自己嘅感受咯，即係你對於 boarding school 你嘅睇法。可能 boarding school 對你嚟講咧，可能係對嗰個國家嗰個地方你係唔係咁中意，咁你將你嘅感受去坦誠咁樣話俾爸爸媽媽聽，咁啊讓到咧一方面咧。你爹哋媽咪咧會 feel 到你唔係挑戰緊佢哋，因為你都係好 appreciate 佢哋去幫你計劃啊嘛，係咪？但係同樣地，你都堅持喺你自己嗰個價值觀、你自己嗰個感受係啦，咁啊讓到爸爸媽媽都可以睇到呢樣嘢，咁啊讓到之後咧去繼續去探索有啲咩可能性咧，係對於你將來嗰個嘅計劃會係點樣嘅。咁如果你嘅創傷係真係好嚴重嘅話咧，都建議大家咧。或者你覺得都係好唔開心啊，冇失去咗好多希望啊、盼望啊，咁又咧要打呢個 SPS 呢個電話，咁個電話咧就係2382000023820000。